係講翻呢，就係到底新一屆立法會議員啦，無論係即係財政預算案佢哋想點做，或者係第一即係召開咗首次大會，亦都係討論咗政府對於呢個大埔宏福苑嘅火災後嘅支援同埋重建工作嘅議案啦。咁各位議員呢，其實大家都會好關注嘅，咁亦都係相信你哋會喺你哋嘅即係選民裏邊啊，或者係去大埔宏福苑同啲災民呢就傾了解下佢哋對於長遠安置嘅意向啦。嗱，其中一樣呢，頭先啊學鋒都有講到啦，喺我自己就睇一個緩急先後。其實而家政府一發生火災嘅時候啊，最緊急啊即係可能係就咁食啊住啊，其實即時處理咗。而家我覺得係比較困難，就係嗰個中長期嗰個嘅長遠嘅處理，因為2000戶。好老實講，就算我哋立法會90位議員都有90種嘅聲音，或者90種嘅想法，何況你2000戶裏面大家嘅想法都唔同，即係究竟點樣去處理大家唔同嗰個需求呢？呢個先係我覺得最難，即係考到政府啦。咁其實喺講嗰個長遠嗰個居住呢，其實喺議會我哋大家討論咗好多啦。頭先都講有佢幾個方案，但我反而想講呢，就係一定要喺呢啲嘅戶數裏面呢，做一個基本嘅分流。嗰個基本嘅分流係咩？因為我自己手上真係有個案，其實佢就本身係一個診所嘅登記護士，佢先生亦都有份工嘅。啱啱發生火警嘅時候呢，就兩個都返緊工。個小朋友呢，平時放學就喺媽媽屋企住嘅，即係好感恩地，即係3個都唔喺屋企。咁但係呢間屋就燒晒啦。但係燒成點呢？佢係話到而家呢一刻呢，佢只能夠喺樓下望上去個窗影住，睇下 zoom 入去睇唔睇到啦。佢未翻到入去。咁至於你話佢個房屋嗰度呢，佢知道嗰幾個方案之後，佢自己衡量過啦。咁不如去揾一間細少少嘅2手樓，佢想快啲喺呢件事上面放低佢，因為個小朋友都小學，佢都唔想對佢個長遠個心理上點解成日都臨時住屋啊或者成。但係佢哋嘅唯一嘅希望係咩呢？快啲入到去間屋去睇，咁其實呢個個案就可以，如果你問我就基本上可以完結，但係要有人同佢講解點解你未入得去啊？而家其實仲做緊調查，做緊搜證，或者甚至乎安唔安全危唔危險啊？你咁高溫燒咗，唔係得你一戶入去，可能係好多戶一齊入去。咁但係喺呢個過程裏面，可能就嗰個解說啊，或者可能都需要真係好依賴嗰位嘅社工，而嗰個一戶一社工呢，其實佢唔係淨係做呢個工作。佢仲有好多工作要做，其實佢哋好辛苦㗎，所以冇錯啦。嗰個我自己我用翻分流啦，可能大家會明白嗰個真係要喺2000戶裏面分。喂，原來佢特別有一啲係真係要係想住翻喺大埔區，有啲就比較簡單啲。分流咗呢，你可以集中啲精力處理最難嗰啲。我就覺得應該要有咁嘅情況去做就會比較。因為如果你咩都依賴一戶一社工，乜都做晒，佢自己本身手上嘅個案係冇得話唔做喎。冇錯，所以其實佢哋都好大嘅壓力。同埋有時你提出嗰個建議或者嗰個住戶提出嗰個要求呢，唔係佢可以做到，佢要係其他唔同嘅部門。係啦，佢仲要佢要去揾好多，咁所以呢一個呢，我就覺得真係要盡快分流，處理咗簡單嗰啲，跟住就可以集中處理啲比較棘手嗰啲啦。咁係可以照顧得更加細緻。可能當局都需要諗呢，就係需唔需要係當分流咗之後呢，另外一隊人係專門處理呢啲嚇，你就唔可以依賴一戶一社工啊，因為佢哋都好大壓力㗎。咁另外呢，就政府因為今次嘅事件呢，就有一系列嘅改革建議啊，同埋會修例嘅。咁啊，改善大廈維修工程嘅管理呢，呢個係即係非常之重要啦。咁亦都係大家睇到政府即係講咗好多樣嘢啦。咁啊，針對呢個違規工程、圍標等等啦，咁你哋即係點睇啦？同埋即係講咗要做到先得噶嘛嚇，同埋係咪要真係打擊到同埋嗰個處罰又係咪啱數呢？咁樣我自己都我哋喺議會裏面，其中另外就有講到就係話嗰個授權票啦。其實今次招標授權票等啦，其實都牽涉唔同嘅政策局。其實呢兩件事呢，大家都知道，因為真係好多年嘅問題。而家個重點就係咪可以即時做，同埋好似市建局咁，我都覺得市建局都有佢嘅困難。點樣升格市建局？佢嗰個譬如招標妥，而家同埋阿標頭先講嗰個就係，如果你嗰個係有攞到政府資助嘅話，你就用政府建議嗰個必須係啦，必須嘅。咁但係你有個監管嘅，你又亦都要去執法噶嘛。咁所以我覺得問題擺咗喺度啦，方法已經出晒嚟噶啦，嚟緊嘅就係幾時做到，同埋點樣去執法。即係呢個我覺得好緊要。我就係希望呢，因為我諗大家都知道呢件事。
大家嘅傷痛同埋跟進都好長遠嘅。如果喺法例上面有任何漏洞啦，同埋好似頭先阿 B 我哋所講呢，就係有啲人形跡可疑嘅話呢，我諗唔需要考慮啦。即係你捉佢翻嚟審多兩審，問多兩問，即係起碼都要行動上令佢知道，喂，我留意到你哋係咁嘅，即係可能你未必即刻捉到佢有啲咩違法嘅。我請你翻嚟協助調查啦。你揾下佢傾下偈，你做咩近期加快咁多？即係我覺得都有一個阻嚇性嘅，即係希望我哋農曆新年後，即係可以有一個新嘅景象俾大家睇到。我覺得呢個都非常重要。接住阿學鋒講嘅呢個醫療啦，係咪先？因為頭先學鋒講嗰個真係有一個咁嘅情況，絕對明白公私營失衡啦，要喺嗰個醫療收費調整呢係作出一啲嘅改動嘅。但係呢，相應嘅配合嗱，頭先講嗰個豁免啦，但係譬如其他嗰啲夜診服務呢，又或者社區藥房等等呢，都唔係同到呢個收費推出嘅時間，即係我哋之前嘅1月1號呢，係可以吻合到嘅，就變成咗呢，我哋呢就純粹市民個感覺係咩呢？咦，我又冇得揀，我自己又要焗住去急症室。好啦，你加400蚊，係咪你個服務質素又好咗呢？排隊時間短咗呢？又唔係嘅。咁所以呢，呢一度除咗嗰個申請豁免之外，其實我覺得仲有其他配套設施呢係可以出嚟嘅。咁但係至於你話嗰個財政預算案喺醫療方面呢，有啲乜嘢係我覺得我自己會建議嘅？首先第一呢，就係我哋公營醫療呢，係希望而家嘅調整都係希望公私營嗰個失衡唔好咁犀利。咁其中一個就係自願醫保推出咁耐都冇檢討，仲有嗰個免稅額呢，一路都係8000蚊嘅啫。其實我覺得免稅額咧係可以倍升去吸引人，因為而家我哋要建議人哋去做好預防啊嘛。你咪有個自願醫保喺度，我亦都有病嘅時候，希望可以出到去私家，唔使入到公立嘅話。但係得8000蚊嗰個免稅額咧，嗰個吸引力度咧而家真係好低。我建議係要倍升嘅，即係至少去到16000。咁另外就係長者醫療券啦。你成日都話啊，佢可以出去其他啲地方度去睇醫生嚇咁樣，認可嘅機構睇醫生。但係其實長者醫療券咁多年呢，過去一段時間呢，都係2000蚊，係個別嘅年份呢，有加到1000蚊，同埋加咗個500蚊俾你去咩做預防嘅啫。咁你又想唔好啲人攞入去公營，但係你個私家又加緊價，你嗰個俾佢嘅津貼又差唔多近10年係冇加，都係2000蚊嘅。咁呢個係咪可以考慮呢？咁呢啲就係基層啦。我亦都好關注中產嘅，因為其實因為你係摩定中產啊？唔係，係一路以嚟中產呢，我都覺得啊，係相對受忽略嘅。因為你基層呢，其實我哋好多嘅保障，有好多唔同保障，但係中產係我哋香港呢個經濟嗰個支柱嚟嘅。我好簡單啦，如果你話有啲嘅家庭釋放我哋婦女出嚟工作，可能亦都有照顧上有老人家照顧下嘅小朋友，佢好多請外傭嘅呢，係咪有個外傭免稅額呢？呢個其實提過好多次㗎啦。其實呢個亦都唔係話增加咗好大嗰個經濟負擔，但係至少個感覺良好啲啊，中產。即係我覺得呢個都係需要去考慮嘅。呢個我覺得係都幫到手，同埋子女免稅額啦。即係你話子女免稅額再提高啲，喂，我考唔考慮生多個啊？你會唔會啊？你會唔會啊？有因啊！有因，弦外之音。今日在座4位都好有資格可以再生多一個嘅。咁但係個子女免稅額係咪可以再吸引多啲啊？即係我自己覺得呢一啲都係中產嘅，我覺得都係一啲好基本嘅，即係唔係話一個話會佔咗政府好大嘅開支，但係你有少少甜啊。其實我哋覺得已經滿足，但係上一屆就可能係你 cut 埋咗我哋2500蚊嘅小朋友嗰個教育津2500蚊開學嘅時候嘅津貼，其實好多都牙痛咁聲嘅。即係雖然中產都係有佢嘅能力，但係佢哋個負擔都真係好大。我覺得都要俾翻少少甜俾中產，一定要。我哋都要留翻一啲有質素嘅公務員啦。咁只要睇翻嗰個情況許可，咁因為公務員都有分唔同嘅級數啦，咁你就再去定嗰個調整個比例。咁我覺得呢個需要嘅留人才，同埋即係大家都有一個好願意去工作嘅話，薪金嘅調整嘅啲基本嘢係需要嘅。